今日幾開心啊！啲人圍住我圍住我拍緊啊，圍住我買緊呢啲嘢啊，very good，拍緊2蚊一包蠶豆，非常之好味。今朝早上咧包咗個車去 Murray， 隔離呢位就我嘅司機，而家就收緊200蚊數。今朝嗰個司機啦，原本嗰個司機就訂咗就收150蚊數，咁啊甩咗底，甩底就換咗另外一架車俾我。原本架車好新㗎，因為之前一晚已經睇咗啦，後尾就俾咗架好渣嘅車。我一路之後就即刻揾過另一架，呢架就200。咁而家睇睇呢個環境好靚，應該1個鐘頭車到啦。喺 Oriental Temple 嗰邊咧坐車上去。咁而家睇下出邊嘅風景，非常之美麗。哎呀，好燉啊！係咪好靚啊？出邊四周環境好靚，越上越高啊個山。我懷疑上咗幾百米啦，已經甚至冇可能過咗1000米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而家上到去嗰個梯田嗰度啦，圓形嘅梯田分好多級㗎，咁所以等間上到去先介紹俾大家睇啦。終於嚟到呢個梯田啦，睇個環境幾靚，係咪好靚啊？四周圍非常之好。呢個位啦，就而家我就喺呢度內睇下先。嗰個司機話40分鐘，我諗佢會好失望啊！我要行2個鐘都似啊！呢個位，哇！呢個位係幾大，非常之宏偉啊！哇！喺圖片同埋喺嗰個YouTube 嗰度睇啦，真係冇咁靚喎。呢度嚟到真係覺得非常之靚啊！呢個位啦，呢啲圓形嘅梯田啦，係印加帝國嘅人喺度啊，我哋做實驗㗎。聽講底下嘅溫度同上邊嘅溫度唔同，佢整成圓形啦，因為有唔同嘅角度，受嘅太陽係唔同，所以呢度係農作物嘅實驗室嚟嘅。呢個叫做呢個梯田叫做 Murray。喺印加帝國嘅時間啦，佢哋點解要整到呢度？其實好高㗎，呢度我其實冇實質上資料咯。頭先係咁上啦，我諗起碼上咗1000米，呢度可能有3000幾米嘅海拔。咁你睇到呢度真係好壯觀、好宏偉。原來好大㗎，唔係想像中咁細嘅。你見到咧一啲一圈圈咧，一層一層唔同嘅，就係印加帝國佢哋做呢樣嘢出嚟咧，係一個農業嘅實驗室，有唔同嘅高度，低層嘅溫度同上邊嗰個溫度係唔同嘅，受嘅陽光肯定唔同啦，因為呢度好似一個山谷，好似一個碗咁啊。咁而家我繼續行去前面睇咩環境先，要行落去低都幾有壓力㗎。睇到哇幾大，係咪轉一個圈俾大家睇下先啊？嗰邊都仲有好大啊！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唉，睇唔睇到？哦，入晒所有，成個梯田可以入晒落我鏡頭入邊啦。好，等我再報道。
嚟到呢個鹽田啦，真係好壯觀啊嚇！都冇見過嗰啲咁大嘅鹽田。睇下嚟嗰邊，由呢度殺到落嗰邊，幾犀利！哇！又居高臨下，嗱可以睇下對面嗰個位，哇嚇！其實對面嗰個山啦都好犀利啊！第二個站，我哋嚟到呢個鹽泉啊。咁啊，頭先喺上邊俾大家睇過啦。呢個十分之宏偉。暫時我嘅資料呢，就都唔係好清楚。我記得嗰陣時去土耳其一笪地方咧，又係白色咁嘅，有啲水流，但係都冇呢度咁大。呢度非常之大，嗰個規模好大嘅。但係呢，有一樣嘢同大家講喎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好似我咁笨啦？我哋一路以為咧鹽就嚟自海水啦，其實唔係啊！呢度四周圍咧係好內陸噶，佢有一個有鹽分嘅泉水引入嗰啲鹽泉嚟到呢度曬乾咗，就變咗鹽啦。OK， 據我所知喺美國同埋仲有4笪地方啦，美國其中一笪啦，都有呢啲喺唔係嚟自海水嘅鹽嘅。就係咁啦。嗱，而家落到嚟呢度啦，睇下大家望唔望到先嚇。上面咪有啲車嘅，係咪到？我頭先就喺上面望落去啦，望落嚟啦，覺得好闊好長啊！呢個鹽田。落到嚟，因為低咗啊，好多睇唔到啊。咁另外咧，行過呢邊望下先。呢度一包包咁嘅包裝，好大機會就係鹽嚟啦，係咪 ？OK。咁我覺得佢仲生產緊鹽嘅。呢度有啲近，好，再行過前少少，睇睇個環境先。呢度已經好近㗎啦，其實真係好多旅行團嚟啊，同埋呢個觀景都好特別啊！哇嚇，俾翻高少少睇下先，咁咪得，就係咁啦。等間應該冇乜好講㗎啦，差唔多報道完畢啦，再見。今日第3個站，呢度係
由 Oriente Temple 出發，去到呢個村叫做紡織村，西班牙文咧叫做 Chincero。咁啊，而家都未知係點啊，要俾錢入場啊！有張集錦嘅入場券，嗰張券咧包10個地方。而家就行緊上去啦，喺秘魯啦，啲地方就係咁啦，度度都山，一係就石春路，所以啦，推住輪椅啊唔使嚟呢度啊，簡直寸步難行啊！平地都難行啊，呢石春路，唔好講仲要斜路啊！喺度啦，睇唔睇到呢度好多呢啲鋪頭啊？都仲未入場喎，我一路對呢啲嘢都冇乜興趣啊。講住咁多先。喺下低我個私人司機、私人的士泊完車行上嚟，都仲要行上嚟呢個叫紡織村。我諗行咗10幾層樓咁高啊！呢度就啱啱啦，呢個就係嗰個售票處，上到嚟呢度啦。喺秘魯咧，令我諗起，處處都要行山啊！好氣氛喎呢度好似，不過好冷靜。啲兩團點解唔嚟呢度咧？咁而家咧就行過去睇下啲嘢啦。睇唔睇到？秘魯其實真係好多山啊！成個秘魯都係山，啲山仲係又高又大，高高的山。睇下啲咩紡織品先。Chincero 啊，上邊就冇嘢睇嘅。我而家最後懷疑啦，上邊因為之前我以為有個紡織村梗有人示範表演啦。我最終估計呢個 Chincero 啦係一個遺址啊，遺址可能幾百年前嘅紡織村，當然咩紡織都見唔到啦，係一個建築物。咁嚟到呢度附近咧就有一啲咁嘅食肆，咁咧對面呢個阿姐咧幾好啊！望一望佢就俾啲嘢我試下，跟住我幫襯咗一個咁嘅東西咯，睇得到？睇得到？就係咁咯，轉個頭俾大家睇下先，睇得到就係咁啦。哇，味就唔會好味噶啦，不過就新鮮啱啱整起啦，而家試下啦。好多人望住我，其實講真，而家就咁啦，睇得到？而家學緊揸呢部機啊嚇！而家睇我食嘢咯，呢啲啊，呢粒就唔知乜鬼嚟嘅，一粒粒。粟米嚟㗎，有冇講？好大粒呢度粟米啊！粟米出米啊！跟住有啲洋葱，跟住有啲薯仔。有啲薯仔，唔好味啊！跟住有啲炸豬肉。